第七咯，加入背景音樂和音效啦。咁咧頭先咧就做晒啲動作啦，不過咧就比較悶啲嗰啲動畫係咪啊？咁當然啦，我哋俾音樂去咁咪好啲咯，冇咁悶咯，係咪？咁音樂咧就唔係楞住足球或者呢個角色喎，咁我想咗個音樂由頭播到尾嘅，咁啊當然啦，我哋揀翻舞台嗰度先啦嚇。咁咧就揀音樂，咁點揀啊？好簡單，你見到呢度有音效係咪啊？咁咪揀音效咯喎。咁而家要個 pop 咁樣嘅，咁我唔要佢啦，我交叉佢嘅。咁我揀我自己心目中想要嘅音效啦。咁咧新嘅音效咧就可以撳呢個喺範例庫度挑選啦。咁哇都幾多下㗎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咁啊，我想揀一個音樂循環，即係唔係淨係一段小節嘅聲音，而係一個音樂嚟嘅，不斷播嘅。咁我就舉例啦，我哋揀呢個啦。咁我試聽嘅，撳呢個就係試聽㗎啦。好啦，咁我揀呢個啦，咁啊揀呢個，確定咁你見到咁啊入咗嚟咯。好啦，咁另外咧揀咗入嚟啫，但係仲有個程式控制佢幾時播啊，播幾多啊，點樣播噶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咁我哋喺度咧就可以做啦。咁咧就都係啦，咁啊呢個事件啦，咁啊就係當我哋撳咗綠色旗之後咧，咁我哋音量咧，咁我就喺度音效嗰度揀啦咁音量咧，我哋就設為頭先都幾大聲咁啊，我想細聲啲，將個音量咧減細啦，就50%跟住咧我做個動作喎，就係播放呢個音效喎，咁啊播放呢個，咁啊有兩個嘅，咁我就播放到底啦，唔停啦你話唔係喎，想播到某個唔一定播到底咁，可以揀呢個得嘅。咁你播嘅時候咧，因為頭先一節好短嘅啫，咁我哋想去不斷咁播咁播到底嘅意思即係話播到成首嘢播晒，其實係咁唔好10次啦，重複啦不斷重複擺埋一齊，咁佢就會不斷重複咁播啦。好啦，跟住20嗰度咧，咁我就想同足球做一個音效喎。咁咧點解？因為當個波撞到個小貓嘅時候，有啲音效咧就好睇啲啦，好聽啲啦，係咪啊？好咁咧，但係佢做足球嘛，所以要揀翻足球噶。咁啊，唔好忘記咁啊揀翻足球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咁喺音效嗰度啦，咁我揀咯，咁啊揀咗音效啦咁而家呢個pop 嘅，咁我唔想用呢個咁喺個範例庫度揀啦。咁一樣佢會揀咧，咁有好多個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就揀一個打擊樂器啦。咁其中一個咧就叫 Tom Drum 嘅呢度係啦。咁你聽下效果得嘅咁樣嘅，哇嘣一聲係咪 ？OK 啦，咁我要啦，確定咯。咁同頭先一樣啦，咁我都要做寫翻個程式，咁先至可以有呢個效果出嚟嘅噃，就21嗰度啦。咁修改嘅指令啦。咁頭先 football 呢個指令嗰度咧就話個波咧就滑行到嚟呢度嘛，係咪啊？打中之後就翻轉頭嘛。咁我哋只需要將呢個聲音嘅效果指令咧擺喺呢個位置就可以噶啦。咁咪好啦。咁咧我哋講翻音效咯。咁呢個播放呢個音效啦，係咪？咁就擺喺呢個滑行嘅中間呢個部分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咁咧成套影片咧就做晒咯。